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今日我就帶大家嚟行呢一個新嘅喺東門附近嘅商場。咁啊，呢度叫做湖貝里商場。咁咧，佢就算係新嘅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去咧就行下呢個商場啦。嗱，今日就係星期一。嗱，咁啊，大家可以望下呢度嘅。咁啊，由呢個每個週末啊，5月15號至到6月8號啦。咁啊，有呢段時間就會有羅湖口岸去呢個湖貝里，同埋湖貝里去呢個羅湖口岸嘅循環線嘅，就係免費嘅接駁巴士嚟㗎。咁如果大家係由地鐵站出嚟嘅話，就喺湖貝站 B 出口向翻後邊行，咁就可以向住呢個黃貝里方向行咧，就可以行到過嚟噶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由 B2嗰一層落去先啦。嗱，咁啊，大家而家望到咧，下邊有個白色嘅四方方咧，就係寵物寄存處。咁咧就係有啲唔方便嘅話咧，就可以將隻寵物暫放喺呢個位嘅。咁但係就有個唔好處啦，因為呢個位咧就好天曬落雨淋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能夠方便嘅話，就唔好擺落去啦。咁我哋電梯落嚟之後咧，有間叫大米屋。咁咧就食啲台灣嘢嘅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左右兩邊都係電話鋪嚟噶啦。咁啊，仲有間 cafe。咁我哋沿住個電梯咧落去下一層啦。咁啊，落到呢層之後咧，有盒馬啦。咁啊，據聞咧，佢就係羅湖區裏邊最大嗰間盒馬嚟嘅。咁我哋可以行入去望一望下啦。我哋睇下佢有幾大先。即係雖然話冇乜人啦，可能因為今日星期一啦。咁啊，同埋佢有新開，咁其實唔係咁多人都清楚佢個位置喺邊度嘅。咁其實佢個位置就喺湖貝站入邊嘅。咁啊，影片我會再話俾大家知佢點樣行過嚟噶啦。咁啊，呢邊就係啲新鮮啦、鮮肉啦、海鮮啦。咁啊，可以望一望下每週推介嘅小龍蝦，66蚊3斤喎。咁啊，有生蠔啊，咁啊有蝦啦，不過應該未翻貨啲蝦，啲海鮮啦。咁啊有蟹啦，有麵包蟹啦，龍蝦都有啦。佢啲麵包蟹嗱，麵包蟹都抵食嘅，359蚊一隻，係啦。咁啊細隻啲就119。咁啊去到帝王蟹啦，細隻少少嘅，咁啊999，大隻啲嘅就1399。如果對翻港紙，即係差唔多1200蚊到1500蚊度，係啦。
咁呢個又就再細啲嘅俄羅斯帝王蟹，就799。咁啊雪蟹啦，咁啊299。咁啊大家都可以過嚟望下嘅，啲冷凍食品啦，咁啊有呢啲新鮮蔬果啦、蔬菜啦，啊潮汕牛肉啊，中意食牛嘅大家都可以唔好放過啦。咁啊有新鮮雞啦，嗱有免費加工豉油雞添啊，仲有。咁啊呢度食嘢嘅熟食啊嗰啲喺度噶啦。啊！但係佢會唔會係吹大咗咧？嗱，因為佢哋係有講過話呢間嘢係羅湖區最大嘅盒馬，但係我又唔好覺喎。係咯，佢係一間比較細嘅盒馬嚟啫噃。咁啊，成間盒馬我哋行晒啦。咁我哋又繼續向住個商場出發啦。嗱，咁我哋盒馬出到嚟之後咧，就有呢個烏溪河屠蘇啦。咁啊，有間小朋友賣衫啦。咁啊，大米先生啦。呢度你間一粒上環啦。咁啊，呢度有間夾公仔鋪嘅。咁我哋再行前啲嘅有間奶茶鋪，咁啊同埋有間剪頭髮嘅。咁啊呢一層就仲有間就叫做主打遊玩啊。咁啊又係俾啲人落嚟玩遊戲機啊、打機喺度。嗱，咁我哋睇到嘅呢間咧就未裝修好嘅，就寫住激活光景啊，應該都玩電競嘢嘅。咁啊呢度仲有間叫好特賣啦，咁啊買零食嘅又係，咁啊玩具都有噶，啲生活用品都有喎，原來啲有龍角散賣喎，呢度都，咁大家都可以唔使周圍揾啦。咁啊呢度仲有間榮耀喎。咁啊商場有個唔好嘅就係咧，佢個地下同埋呢個2樓係唔通嘅，係要出翻嚟搭電梯上去嘅。咁呢個大家都要注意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喺呢度1樓上翻去啦，就係2樓啦。嗱，咁上到嚟之後咧，其實一目了然嘅。咁呢度有湖上阿姨啦，咁啊間 KFC 啦，咁啊有啲輕食嘅餐廳啦，咖啡室啊，係啦，南洋融合料理啊，呢個係唔知咩嚟嘅，呢個係。咁呢度又嚟緊就仲會開間叫做有媽媽廚房啦。好啦，我哋再上一層啦。咁上到呢度有一層之後咧，就有間叫做洋蔥圈啊格鬥俱樂部。咁啊喺呢度附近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可以喺度練下拳都得嘅。咁啊有啲咩咧？散打啊、自由搏擊啊、泰拳、拳擊、女子防身術、
燒枝造型啊，少兒防霸凌都有啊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有好多餐廳咧，都係叫做未開得晒啦嚇。有間酒架室啦，即係飲酒咖啡室啦。咁啊，呢度養頭髮啦，洗面貓啦，咁啊洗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對面呢啲都未租出去嘅，因為其實都叫新嘅呢度係。咁啊，呢度有間圖書館啦。呢度有間叫找找啦，咁就係應該係玩貓嘅，應該係有間又呢度寫住咩㗎？入邊睇到㗎大家特殊貓咪領養計劃，咁即係其實可以領養貓㗎，呢度係其實幾唔錯㗎呢度。咁中意寧靜啲嘅人咧，琴日喺呢度都 OK，因為都幾清靜，大家都聽到㗎，係咪先？即係除咗我把聲之外，咁仲要有間百合你喺度添。咁其實呢一度適合啲清靜人士咯，咁樣講嗱。咁呢度仲有一間髮型屋啦，呢度又係一間健身室啦，呢度有一間。咁再前少少有間桌遊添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望到噶啦。嗱，對面係未租出嘅，因為佢叫做新啊呢度都。咁大家都唔係好知道個地方喺邊度嚟嘅。可以望到下邊有啲咩咧？啱啱我哋嗰層有百合里啦，有呢個山野啦、大不同啦，係啦。先至伊貝同埋伊貝，所以其實呢度都幾好迷 Q 整鬼車正龜、車里龜車里龜其中之小恐龍、皮卡超。其實呢度其實我都幾中意嘅。如果呢間桌遊嘅話，我諗我應該都會過嚟一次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。麻煩大家俾個 like 啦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